一架車噪音大，有邊幾種解決方案呢？第一種就係換靜音胎。換靜音胎咧比較簡單，只有你到期要更換，你就換胎得㗎啦。呢部車係換咗米其林嘅靜音胎，但係佢嘅缺點就係佢係比較容易磨損。第二種方案咧就係裝膠條啦，門邊裝膠條。裝膠條咧就阻止啲風入嚟，亦都係達到嗰個靜音嘅效果。但係咧我哋關門嘅時候咧就要好重手啦，會令到我哋關門時候唔係好舒服。第三種咧就係換雙面嘅夾膠玻璃，但係呢個成本好大。另外有啲車型可能換唔到。第四種就係咩咧？做全車隔音。我哋做全車隔音咧，我哋會做底盤啦、頭蓋啦、尾蓋啦，同埋四閘門啦，同埋我哋會拆埋輪鈴。做完之後咧，我哋會試車，確保我哋裝嘅時候咧唔會有異響啦。另外咧，我選嘅材料都係環保隔音材料，唔怕漏膠。如果為咗達到更好效果咧，我仲建議埋車主做一個底盤防鏽，等於我所講嘅底盤裝甲，令到我台車嘅隔音效果更加好。整車穩健哥，保證冇甩拖。